兒童故事：小小烏龜爬呀爬。今日天氣好好，小烏龜一早就去到池塘游水，游下游下，忽然間聞到一陣香味。呢陣香味又好聞又吸引，小烏龜心諗：哇，究竟係啲乜嘢咁香呢？等我游過去睇下先。小烏龜游啊游，漸漸接近岸邊，聞到嘅香味越嚟越濃。佢抬起頭望過去，見到岸上面有好多花，七彩繽紛，真係好靚啊！而且香味好似就係喺嗰度傳過嚟噶。見到一個咁靚又咁吸引嘅地方，小烏龜即刻加快速度游埋去啦。游到岸邊，小烏龜向上爬到岸上面，見到生長喺嗰度嘅花全部都又大又靚，而且仲好香添啊！小烏龜俾香味吸引，爬下又近啲，爬下又近啲，到最後因為爬得太近，一個唔為意，仲錫咗其中一朵花一啖添啊！小烏龜欣賞咗一陣間，諗起自己嘅朋友小青蛙都好鍾意花，就想叫埋佢嚟一齊睇。於是佢又爬返落池塘去探望小青蛙，同埋邀請佢一齊嚟睇花啦。小烏龜喺池塘度揾咗一陣，睇到小青蛙就喺冇幾遠嘅地方，就即刻游過去。點知游到附近，先見到小青蛙原來瞓緊覺啊！於是小烏龜就細細力推一推小青蛙，想叫醒佢。點知小青蛙竟然被推到順住水流向池塘另一邊漂浮開去。小烏龜嚇咗一跳，即刻游過去截住小青蛙，再將佢送到荷葉上面，舒舒服服咁樣繼續瞓覺，等佢唔使再俾水沖走。就喺安頓好小青蛙之後，小烏龜發現岸邊嘅一塊大石上面有幾個黑影不停移動，好奇之下佢就游返岸邊，想睇下係乜嘢嚟。小烏龜爬到大石上面，見到嗰幾個黑影，原來係幾隻小螞蟻。小螞蟻孭住又大又重嘅食物，由一個地方搬到另一個地方。小烏龜睇咗一陣，終於明白，原來小螞蟻喺度搬緊屋啊！小烏龜見到小螞蟻咁努力工作，真係好想去幫忙，但係小螞蟻話唔需要啦，因為佢哋嘅家人好快就會嚟幫手一齊搬，所以唔使麻煩小烏龜啦。佢哋好多謝小烏龜關心佢哋，仲邀請小烏龜遲啲一齊玩。小烏龜好開心，即刻就應承咗啦。同小螞蟻講再見之後，小烏龜都有啲掛住媽媽啦，於是就爬返落大石下面，要返屋企揾媽媽。大石同佢屋企距離有啲遠，小烏龜好心急，就越爬越快，越爬越快，想快啲返到去。佢一返屋企見到媽媽，就即刻走過去錫咗媽媽一啖，仲同媽媽講：媽媽，我好掛住你啊！媽媽聽到之後好開心，抱住小烏龜，笑住同佢講：你出咗去玩咗半日，我都好掛住你啊！我已經預備好午餐，你快啲去食啦！小朋友，故事講完啦，不如你哋估下烏龜媽媽預備咗啲乜嘢食物俾小烏龜啊？估到未呢？我相信你哋每一個人心裏邊都有自己嘅答案。好啦，而家我哋就一齊聽下小小烏龜爬呀爬呢首歌啦。